二個咧，其實想介紹嘅嘢咧，就係話 first mover 個 advantage 啦，同埋一個叫 fast follower 嘅 strategy。咁咩叫一個 first mover 咧？好簡單，照字面去睇就係行第一個啦。總之我係乜都第一嘅，有個新嘅獨有嘅產品，有個好 wow 嘅效果走咗出嚟嘅，咁就叫 first mover 啦。咁呢啲咧，你會見到有一啲側邊咧show 咗一啲 example 咧，就係點解呢啲人咧咁 innovative 啦，做啲唔同嘅新嘢出嚟咧，可以做到呢個咁嘅效果。其實咧最緊要嘅嘢咧就係佢背後嗰行。點解我要行第一個先？個好處係咧，其實有一個好處咧就係行出嚟咧，我成個品牌咧係好 sharp 嘅。第一嘢咧就已經知道啦。以前從來冇人識 Tesla 嘅，佢一推嗰個電車出嚟就Tesla 呢個 brand 係咁嘅，咁大家都識啦呢樣嘢。咁第二個好處咧，其實係可以同啲供應商啊、分銷商啊、有啲 distributor 可以傾一啲嘅一個獨家嘅 deal，因為你揾唔到其他人做呢樣嘢啊嘛。我第一個推出個市場嚟㗎嘛，咁所以咧我可以同個 supplier 講，你想做呢樣嘢咧，我係俾一個去賣嘅啫，你揾唔到第二個去賣㗎，所以你同我簽10年啦，獨家合約啦，你簽唔簽？咁佢可能會簽到喎。簽完之後，你其他嘅 competitor 仲攞唔攞到呢個獨家嘅 supplier？攞唔到㗎，你已經霸咗呢個 supplier 先。同樣地，你嘅 distributor 都係。如果我同一個 distributor 傾，你同我做呢個 sole distributor，俾你做一個總代理，呢、個產品好勁嘅，入去香港呢個 market 或者入去第二個 market 嘅話，咁你想做嘅，我俾你做，咁冇人同你爭到㗎啦，因為呢個咁勁嘅 distributor 已經俾你霸咗，我已經上咗架喺呢度，咁已經搞掂咗一大部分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 first mover 最勁嘅一個 advantage。咁同埋咧，你有好多個時間咧，係慢慢去調整你嘅產品，你唔需要係第一炮咧就做一啲好勁嘅產品出嚟嘅。只不過咧，第一炮嘅產品最緊要新就得。咁慢慢咧霸晒呢啲唔同嘅 supplier 或者 distributor 之後咧，慢慢去發展出自己產品，都仲有時間嘅。咁同埋咧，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、你要喺短期之內咧霸到成個嘅市場佔有率。如果你行得一個 first mover 嘅 step 嘅話咧，我第一嘢衝咗出去咧，霸到1%或者2%，咁係冇意義。我一嘢行出嚟咧，就起碼要10%、20%同霸翻長個地，而家要插旗。如果我嗰下行出去插唔到旗嘅話咧，轉頭已經比較多插唔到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其實行呢個 first mover 嗰個 strategy 咧，其實係好危險嘅一件事嚟嘅，因為你需要有足夠嘅彈藥去插旗。如果你插唔到旗咧，就不如唔好行第一個，唔好咁樣衝動出去。咁同埋咧，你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、你可以將成個市場去定義咗佢。定義咗佢嘅意思係成個市場嘅 operation 係點樣定義咗佢。譬如話，我講 eBay 一開始推出嚟嗰陣時，從來冇人諗過喺上網開 bid 嘢嘅。咁佢一出嚟咧就話上網 bid 嘢就係咁㗎啦，跟我個規矩做嘢。咁以後所有嘅上網 bid 嗰啲咁嘅 website 咧，就跟佢呢套規矩去做。咁我 set 咗條 rule 出嚟先啦。呢、個就係個 first mover 最好嘅地方，就係呢一樣。咁而調翻轉頭，如果你睇個 fast follower 係啲咩咧？頭先講過個 first mover，如果第一嘢插唔到旗嘅話，好容易俾人抄。咁個 fast mover 就係咩咧？就係、去抄嘢嗰、個。咁有啲咩去抄嘢咧？你會見到左手邊呢啲example咧。唔知大家90年代有冇用過呢個 Netscape 啦？係咪 ？Netscape 係第一個出嚟咧，係行呢個 browser 嘅，但係後尾就消息匿跡冇咗啦，俾 IT 啦，俾 Firefox 啦，又或者甚至乎後邊嘅 Chrome 咧係大家查咗。呢、個就係佢係做 first mover，但係佢查唔到旗。但係咧後邊嗰啲人咧做翻同樣嘅差唔多嘅產品，而立咗個 market share。同樣地做呢啲咁嘅手搖嘅奶茶啊嗰啲，貢茶第一個行出嚟嘅，但係佢未霸晒個 market 嘅。佢當時霸咗好多，但係咧佢未霸得晒嘅時候咧，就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入咗去香港。咁啊變咗你而家喺香港咧做呢啲咁嘅珍珠奶茶咧，9萬幾個 brand 出嚟。咁呢個就係佢哋抄得快咯。咁其實抄得快有啲咩好處咧？第一樣嘢就係減輕咗個研發成本啦。我唔需要諗一啲新產品出嚟，等你諗到先。你諗完之後，我咪睇你個產品原來係咁嘅，我咪慢慢溝啲 formula 出嚟，溝到似為止咯。咁我其實個研發嘅成本唔係好高嘅，對比起你嚟講當然都仲有研發嘅成本啦，係咪？相對低啲。咁同埋我好知道個市場嘅反應，我知道你得定唔得，睇住你嚟食。你成功咗或者開始成功，我先慢慢抄啊！你喺度試緊嗰陣時，我唔係去抄你啦，係咪？咁另外咧就係、減輕個市場嘅推廣嘅成本咯。你個 first mover 一行出嚟霸市場嗰陣時，要抌一大嚿錢去 educate 一啲新嘅客戶，因為呢樣嘢係新嘅嘢出嚟㗎嘛。譬如話而家個台式嗰個珍珠奶茶推出嚟嗰陣時，從來冇人知咩叫珍珠奶茶㗎，係咪？
咁要慢慢 educate 成個 market， 乜嘢叫珍珠奶茶，點解咁好食啦，講咗一大輪啦，跟住你先行出嚟，喂，結果停出走出嚟啦。咁佢咪好容易攞到呢啲咁嘅 market 咯，因為大家已經對珍珠奶茶接受咗啦嘛。咁同埋咧，你亦都要咧係快速咁去佔呢個 market 啦。如果唔係咩叫 fast follower 啫？你而家一啲都唔 fast 嘅話，就唔係叫 fast follower 啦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其實點樣可以做到一個 fast follower 咧？其實你要睇下你值唔值得做呢個 follower 嗰下咧，你要睇到成個產品嘅周期長唔長。如果產品周期夠長嘅話咧，係值得去炒，值得去行嘅呢個 market 嘅。如果產品周期根本唔長嘅，好似賣衫咁，一季就冇嘅，咁我值唔值得去炒呢件衫咧？根本唔值得，我抄得嚟呢一季都完咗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有好多嘅唔同嘅產品咧，你要睇佢周期長唔長。好似 browser 呢啲長用長有嘅，咁梗係長抄啦。或者係去做呢啲珍珠奶茶呢啲嘢，我見到個 market 個週期係好長嘅喎，可能長期都有珍珠奶茶，咁我唔炒隻嘅嗰度。咁同埋咧，另外就係個客戶嘅轉換成本。如果客戶嘅轉換成本高嘅話，係如果我而家用緊 Microsoft 嘅 Windows 嘅，咁你突然之間叫我轉 Apple 嘅 OS， 我好難轉。嗰下就係個轉換成本，就係個客用慣咗之後咧，就好難轉。咁值唔值得去踩入嚟咧？去抄呢樣嘢咧？佢唔值得嘅。所以佢 Apple 跌啦，個 OS 係完全唔同嘅嘢嚟嘅，同 Windows 係完全唔同嘅玩法嚟嘅。咁變咗人哋咧係覺得係另外一個產品嚟嘅，唔係相同嘅產品。咁我咪唔需要轉咯，係咪？另外就係睇一個技術含量，你係咪真係可以做得到咯？如果你抄嗰樣嘢好難抄嘅，或者係嗰個叫技術含量好高嘅，甚至乎佢攞咗個 patent 攞咗個 IP right 嘅話咧，你根本係抄唔到佢嘅話，你就要開始留咯。好，側邊少少啊，或者轉少少啊，有啲咩可以做到啦？咁就唔係 exactly 要抄佢嘅。咁呢個就係佢行個 fast follower 嗰個策略咧。咁其實係諗緊你去唔去抄呢個產品先。咁如果翻轉頭去呢個 case 嘅話，新發嘅產品你覺得值唔值得抄？如果我哋用頭先一個 example 啦 ，Danny 頭先諗咗係做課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做一個叫新發嘅課程，俾個客又好，或者係俾一啲發明師嚟讀嘅。咁我想做一個 first mover 嘅，做一個 fast follower，我想做第一個客出嚟搞課程，嗰40幾個唔同嘅學家，佢哋做唔做？因為你如果做咗第一個去開發嘅時候咧，頭先個大公司可能直接揾你去，喂，你咁你去咯，係咪先？攞呢個課程，喂，笠我品牌上去啦，你過嚟搞啦，我請埋你啦，睇下呢樣嘢嘅周期係有冇咁嘅需求。如果漲一聲個全香港人原來好快全部上晒堂嘅話，咁呢個周期就會短。但係原來全香港人有咁嘅需要，要慢慢逐批上堂有拍做嘅話咧，咁呢個周期就會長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睇咧就係話個周期長唔長啦。如果周期長嘅話咧，可以唔介意等佢行出嚟，佢慢慢抄得嘅。或者你行出嚟做第一個高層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睇翻上面行出嚟做第一個，有啲咩效果咧？你會做到一個好強嘅品牌嘅效應，會唔會幫得到頭先呢一間 ABC 啊？我原本呢間 brand 係唔出名㗎嘛，係只不過係做咗10年啫嘛。如果我一下過掉呢個課程出嚟，會唔會令到我呢間嘢突然之間慢慢嗰40個中小企型嘅嗰個新發公司突然之間飆咗出嚟咧？呢個有機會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哋考慮其中一 part，就係話我行唔行出嚟做第一個，我未必係因為想 capture 呢個 market 想賺到幾多錢，而係我攞緊呢個品牌嘅效用。係。咁另外就係我行咗出嚟之後，我係咪可以攞到呢啲唔同嘅分銷商？即係我係咪有多一個嘅 power 走出嚟，同我而家個新加坡嗰個咁嘅供應商講，你同我再合作多10年啦，我再同你簽個10年嘅 contract 啦，點？呢樣嘢係多咗 bargaining power。